歡迎大家嚟到 NT Central Single Ministry 嘅第一集 Video Blog。NT Central 嘅 Single Ministry， 顧名思義就係話高清門徒以基督為傲作為我哋嘅口號。今次 Video Blog 嘅目的其實有好多，首先就係好希望一啲忙碌緊嘅工作中嘅 Single 弟兄姊妹，其實你平時可以有機會喺網上面聽到我嘅分享，或者 Single Ministry 裏面發生嘅唔同情況。而咧，亦都有機會咧，去俾一啲 single 嘅弟兄姊妹，藉住一個機會，可以俾我同佢哋一齊去做啲主持，去分享一下神喺佢哋生命裏面做啲咩大事。仲有我哋過去 single 咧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活動啦，譬如話3歲啦、義案啦等等，亦都有咧嚟緊嘅踢4、5主或者係浸6等等，我哋都會咧作出一啲詳細嘅報導。今次嘅 Video Blog 嘅誕生，亦都等同於我哋嘅 blog 嘅一條誕生。以下呢一條 link 就係可以俾到弟兄姊妹，你哋多啲上到嚟去睇下 single 我哋每一日發生嘅大事。今次個 blog 嘅呢一集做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集見。